佢哋咧表演呢個主題叫 Neo Plus。咁佢哋咧係話俾我哋聽，佢哋要爆發啦！佢哋咧又帶我哋去一個沉浸式嘅體驗喎。佢哋咧利用佢哋手上面嘅器械啊，話要咧帶我哋去睇霓虹流動嘅光影世界。咁我睇下點樣 show 到呢啲光影出嚟啦！將個時間交俾佢哋。留翻條路俾大家，唔該大家留翻條路。小學生命度嘅為我哋帶嚟嘅表演。